個鴨媽媽，佢生咗4隻蛋，其中1隻蛋係灰色嘅。佢生出嚟呢係又大隻又醜樣。佢啲兄弟姊妹啊都成日笑佢，仲話佢好醜怪，係好難過又好唔開心咁去咗河邊。突然佢入咗去一個森林入邊，見到一間小屋，入咗去見到一個老婆婆，睇唔清楚嘢嘅老婆婆啦。嗰個老婆婆就收養咗佢，而且仲有1隻貓同1隻雞添。時間過得好快啦，醜小鴨又想出去玩，佢去咗河邊度玩啦。佢突然又有一群小鴨仔呢，就衝過嚟笑佢喎，話佢好醜怪又大隻喎，佢又好唔開心啦。冬天嚟啦，佢就冇地方住啦，咁佢就瞓咗喺個河邊度。農夫咁啱有個農夫經過咗，見到佢就帶咗佢返去農夫屋企。佢哋雖然覺得好開心，不過農夫啲仔咧成日爭住要捉住佢。仲有一次啊，醜小鴨咧為免俾啲小朋友農夫啲仔女捉住啦，佢就走嚟走去，仲倒瀉晒啲麵粉同牛奶添。農夫嗰時好嬲，就趕咗佢出去。佢好唔容易先過到呢個冬天，春天嚟咗啦。佢話好暖啊！有一班天鵝用優雅又美麗嘅翅膀呢，就飛咗過去河邊。佢就好勇敢咁親近佢哋，啲天鵝都冇拒絕到，仲同佢玩咗好多添。佢突然之間哇咗一聲，話：哇！我好靚啊！原來我變咗一隻天鵝啦！突然有一班小朋友大聲嗌話：哇！有一隻好靚嘅天鵝啦！今日我嘅故事講到呢度，多謝各位。